大家好啊！今日我行呢段路咧，就係由調景嶺地鐵站出發，一路經過華人永遠墳場，就去返油塘站嘅。咁大概3.3K 嘅啫。行去華永行人徑嘅入口咧，指示都好清晰嘅。呢度就係入口啦。對面係將軍澳跨灣大橋。呢一段嘅觀景台都好有特色啊，個設計好特別。個角度睇下呢條橋，對面就係南灣半島嗰邊啊。啲斜坡維修工人喺度清緊雜草，都好辛苦。行到呢度咧，應該係進入咗墳場嘅範圍㗎啦。上完堂樓梯啦，而家咧就再繼續上啦。呢橋就係喺呢度啦。而家我就沿呢條路落返去油塘，相信呢個設計呢係為咗假日嘅時候巴士上落，然後俾人排隊。佢將條行人路間咗兩部分，我相信係方便咗排隊嘅人龍啦。而家呢，我就由5號嘅休息亭啦，一路行落山。而最後一個休息亭呢，就係1號啦。有段小斜路啦，都係好輕騎嘅啫。見到油塘下邊嗰啲居屋啦，
呢一段係斜路啊，所以如果由呢度上山咧就比較辛苦啲，咁我選擇咗響屯井嶺上山，咁就舒服好多，同埋環境又靚好多。呢段斜路其實真係幾攰㗎，如果要行上去。前面呢，嗰條馬路就係高超道啦，高超道咁啊，對面呢就係油塘社區會堂。呢個巴士行咗先，嗰度有條電梯，上電梯呢就係可以接駁到去油塘地鐵站噶啦。咁就完成咗今日嘅行程啦，返屋企啦。本來想去買下嘢，不過都應該夠嘢食，所以先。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，拜拜。